香港最強朱古力，拆開俾大家睇下先。呢個係黑芝麻，我最中意黑芝麻味嘅。呢個係芋頭味嘅朱古力。第三個呢個係士多啤梨爆炸糖味。三款都好靚，我由芝麻味開始啦。打開個 packing 入邊係咁嘅，呢個係錫紙加貼紙啦。哇吼！啊，佢好得意喎，佢有少少似我哋細個喺波羅買嗰啲一嚿嚿入邊有嚿雪糕嗰啲咧，佢一拍開一嚿咧，係入邊好似酒心，但係就唔係酒心，同埋有芝麻味。哇，勁香黑芝麻味啊！我中意呢個，超中意。再試下士多啤梨爆炸糖。哇，好犀利喎！佢呢個設計。呢個 share 啊，入邊嘅士多啤梨味係爆炸糖士多啤梨，最後一個芋頭味嘅朱古力，食過未？入邊係有少少脆脆嘅，好似芋頭炸咗芋頭絲咁咯，好食啊！有啲創意啊，係啊！我自己認為真心好食，唔係想幫 Grace 帶貨，不過真係好好食。我中意芋頭，又攞嚟嘅。